阿妹，我要半斤鯪魚肉。呢個鯪魚肉咧，要嚟做咩？要嚟做半斤夠啦。半斤夠。要嚟做呢個豬網油包蠔豉。要啲鯪魚同埋豬肉去夾埋嚟做嘅。但係我真係未見過捉到豬網油喎，要留㗎。客家人中意食嘅菜，但係佢又唔漏喎，係啊，佢唔漏啊，一啲都唔漏啊。呢個餸咧就比較複雜啲嘅，咁佢每一 part 每一樣嘢都要爆過，要佢夠香，咁出嚟嘅效果係最好食嘅。所以而家先爆咗啲料先。係啦，爆咗啲料頭先。啲料包括有啲咩啊？葱啦、冬菇啦、蝦米啦，仲有蠔豉啦，呢個主角。主角金係啦，蠔，金蠔嚟㗎。係啦，金蠔就要嚟煎一煎佢就得㗎啦。煎咗個蠔先，係啦，熱咗之後生翻細少少，因為等佢唔好咁易燶。你哋基本上咧，佢有少少金色咧，就已經係得㗎啦。金蠔本身都金色喎，點知佢？佢因為佢嗱，我哋蒸過之後咧，佢就白咗啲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要佢金黃色，嗱有少少焦焦地嘅窿面就係㗎啦。因為咁樣樣出嚟咧，佢係夠香咯，好食好多嘅。多一分功夫啊，多一份口感啊！好，而家咧就爆葱、蝦米。咁就落埋啲蝦米、冬菇，差唔多聞到啲香味。冬菇香味，得啦。而家咧我就撈豬網油包蠔豉嘅餡料，咁咧我哋先將嗰個鯪魚肉，因為呢個餸咧係有豬肉同埋魚肉一齊嘅。咁或者你可以擺唔鯪魚都其他魚肉啊都得嘅，咁就冇乜所謂。咁啊擺咗落去先，擺咗落去咧，咁我哋擺埋呢個餡料落去啦。咁就落少咗豆粉先，搓一搓先，落啲糖啦。豉油啦，咁我咧就中意落掉兩滴魚露嘅，咁啊等佢更加香啲、甜啲。然後咧就落埋嗰個大地魚粉啦，咁佢個靈魂啊，原本咧我哋可以自己燒一條大地魚再有顏粉嘅，但我今日真係唔夠時間，又唯有買啲大地魚粉落去。好，撈到咁上下啦，我哋應該咧就落少少油落去。咁又係要撈到咩好勻循咁樣？係啦，嗱，咁我而家咧，因為我都要打一打佢，等佢爽啲個肉。得啦，有彈嘅感覺啦，啲肉有彈嘅感覺啦。佢彈翻上嚟定係咩？係啦，真係彈嗱！你咁推下咧，咁佢會拱翻你手翻轉頭啊！哦，拱翻你轉頭啊！係啦，好啦，而家咧就將個豬網油擺喺個台面度。咁咧，我哋先攞嚿咧，然後咧就攞個蠔豉擺落去，再包翻轉頭咁樣。一嚿嚿。係啦，一嚿嚿嘅，你可以咁打一打佢咧，出嚟仲爽㗎啦！好似我哋做呢個肉餅咁樣。咁樣包啦，包完咧就用去剪，係啦，就係咁啦，咁就一個。
豬網油咁係咪就咁去豬肉鋪就一定買到咧？要留啊，因為咧網油咧唔係成日有靚嘅，即係白雪雪嘅，有啲係好污糟邋遢㗎。咁同埋即係睇下開豬嗰陣拖地拖有幾多咯。網油其實邊咩位咧？即係橫膈膜啊，係咪？應該橫膈膜，豬個橫膈膜。橫膈膜咁大幅嘅咩？係啊，佢兩邊啊嘛。咁呢度好多隻豬嘅咯，呢度呢扎。係啊，好多隻豬㗎啦，其實我留咗2家嘅。呢個你話係咩菜式啊？呢個係客家菜。客家菜又係冇人煮嘅客家菜。係啦，而家買少見少啦，因為老一脫嘅老人家走咗之後咧，好多而家後生嗰輩係唔識做煮啊。即係香港冇人煮嘅，即係譬如啲客家菜館。都少啊。少啊？係啦，少，因為功夫多。功夫多咧就而家啲人要求效率快啊嘛，咁啊所以冇人煮。有先煎一邊係邊金黃色先。係啦，煎得金黃色就轉咯。你好似煎到嗰個網油啲，好似溶咗咁嘅要，嗱可以咁樣撩下佢嘅，係啦可以轉下嘅，慢慢轉。嗱呢度已經係有少金黃色啦，咁啊慢慢轉，揼轉咁同佢轉。終於都煎完啦！終於都煎完啦！番薯咁喎。咁而家我哋要燴啦，燴一燴翻去啦。亦都係爆香啲蒜頭、乾葱。呢燴係就咁用水燴定係咩啊？用水，用蠔油，用水燴。哦，蠔油。係啦，就車佢落去。跟住而家咧就要落水啦。落完水咧，我哋落少少，俾少少味佢，又俾啲蠔油、糖，推一推佢先，等啲蠔油咧跌翻落去，等溶翻喺個汁度先。咁差唔多咧，我哋就閂翻細個火，慢火燜翻去半粒鐘。好老實，真係未見過，真係唔知係乜嘢。初時我出嚟，我以為佢係一嚿豬肉，咁跟住阿姐姐就再講解佢，原來佢係有蠔啦，咁啊用豬網啦，咁跟住另外豬肉去包。其實嗰個豬肉仲要有魚肉啊，係咯，有魚肉，咁其實都幾繁複㗎喎。我覺得呢個真係好繁複。佢俾啲肉索咗啲豬網油。同埋你唔講豬網油，我都唔知個豬網油喺邊。冇啦，用晒啦。係，我哋拍嘢梗係會凍咗啲㗎啦。啊，凍咗仍然好味喎。啊，係喎 OK 喎，俾我感覺佢唔漏啦。咁同埋個蠔咧喺中間，反而佢都好入味。係啊，通常蠔咧諗住係整咗之後浸咗之後，佢唔會再入味㗎嘛。咁但係佢好入味喎。其實個蠔豉咧，我哋翻嚟咧就又要用酒啦、少蠔油啦，同埋薑葱去蒸。先蒸咗佢大約2個字度啦，啊2個字度咁，然後咧就擎乾水之後就煎，咁係挺身啲，同埋蠔嘅香味咧又走翻出嚟，更加香嘅。呢個味道咧就係有蠔嘅香味，但係啲蠔本身鹹啲噶嘛，而家唔覺鹹嘅喎，成嚿餸咬我哋都係喎，接晒都唔覺得鹹。係喎，同埋我最緊要一樣嘢，你知女仔嘅啦，好怕啲肉嘅嘛，真係唔漏喎，佢又 OK 喎，真係好 OK 喎。厲害，呢個有一手啊！係啊。